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啊！早晨，有反應啊！你等下。好，今日我哋講情緒覺察同埋自我關懷。咧，先介紹。Hello， 我想問呢度有冇之前有冇人聽過我講？哇！我想知下啫。有人聽過係咪啊？有啲冇聽過，多數冇聽過。咁我介紹。好啊。係。咁我好快介紹下我自己啦。咁我叫 Winnie， 我姓楊嘅。咁我係註冊輔導心理學家嚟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即係有一個 office 啦，就做私人執業嘅。OK。咁我做嘅工作咧就當然啦，心理輔導服務啦，由3歲去到成年人、老人家係啦 ，couple 我都有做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會入學校咧做好多入學校工作，所以同普天都即係好多關係嘅。咁會做帶小組啦。我諗大家可能即係呢度全部都係意思嚟嘅，係咪啊？係應該你哋都有機會遇過係或者疑似 SEN 嘅小朋友，係咪啊？咁我就主要帶 SEN 嘅小組，咁即係專注力嘅訓練啦。社交情緒訓練啦，唔同嘅讀寫困難啦，或者一啲所謂嘅行為問題啦，係啦，生涯規劃啦等等都有帶嘅。咁由小學、中學甚至去到大學都有做嘅。咁大學就唔係 SEN 啦，就生涯規劃係啦。咁當然有唔同嘅講座、唔同嘅培訓啦嚇，關於係導師、關於係家長或者學生嘅講座都有做嘅。呢個差唔多每個禮拜都會入學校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做唔同商業機構嘅培訓啦嚇，義工培訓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做超過10年嘅義工，特別係義事義工，所以都係就住唔同機構都會有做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唔講太多我自己啦，因為今日我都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，咁我就唔想好似上堂咁，我想真係活動多啲，同埋大家多啲分享，所以的話好唔好啊？好。呢啲係你哋想知嘅，我攞咗啲資料下，因為我攞嗰陣時咧有14個 feedback 啦。咁我見到咧有啲學習放鬆啦，呢個我有啦嚇。情緒處理，當自己有火氣嘅時候，有火氣係咪？咁點樣重整情緒？呢個我會講到啦。同理心會講到，係啦，照顧心靈都係嗰啲啦。社會資源會有。有人好得意喎，問急性壓力，呢個我後尾加咗少少。急性壓力反應、慢性壓力反應喎，有人問嚇，有急性點？有冇慢性咧？呢個我又會講啦。係啦，點樣解決即時壓力啦？我諗同上面差唔多啦嚇。呢個講辦公室，幾時向外求救？呢個都緊要有講啦。覺察同埋自己同埋其他人情緒穩定情緒方法，了解壓力來源。我多數都有講到。如果去到最後，你哋覺得有啲嘢冇講到，或者係突然間有啲嘢想問嘅，可能可以喺最後問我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係啦，盡量 fit 你哋啊！我希望嚇咁樣先至即係幫到你哋。希望 OK 2個鐘嘅時間，好啦，一齊經歷呢個旅程我叫 OK。check 好唔好啊 ？check 你嘅感受好唔好啊？講情緒啊嘛，係咪？咁講下情緒感受字眼啦，睇下你哋識幾多啦。唔一定淨係呢啲，可以係呢啲以外，得唔得啊？我希望嚇，冇淨係得開心同唔開心，得唔得？通常都係開心同開心，唔係唔啱，不過太少啦，做意思嘛，升叻少少好唔好啊 ？OK， 好啦，我希望咧你講，我俾個例子啦，好似我咁，我而家呢刻咧，你講呢刻又得，最近又得，我覺得好焦慮，因為我頭先好緊張啊！我遲咗嗰架巴士，係啦，都講完啦。我覺得好焦慮，因為架巴士遲咗，得唔得啊？定係咁樣講好唔好啊？但太 trauma 嗰啲唔好講啊！記得搞唔掂啊！好，輪住嚟。好多謝大家啊！喂，聽完大家好多期望啊！最緊要咧，反而唔係即係話俾啲咩你哋啊，反而頭先咧，大家已經做咗一圈咧。最基本嘅自己情緒梳理啊，因為你而家呢一刻你知道你係乜嘢嘅情緒，因為乜嘢導致呢個情緒已經係最基本嘅。我哋做心理輔導都係咁，真係啦，最基本我講緊。所以如果你自己都唔能夠講到自己當下有啲乜嘢情緒，因為乜嘢導致呢個情緒嘅話咧，
咁咧你就更加難同人疏離。呢個第一。好啦，頭先個個都做到啦，咁低 B 使乜我做啊？Winnie，嗱唔好以為低 B，好多時咧到後面去問咧，你就發現唔係咁容易嘅。我去 train 義工咧，有啲做咗幾年嘅義工咧，一去到講情緒咧，問佢講情緒，佢講咗第二樣嘢㗎，你翻去試下知。好啦，第二樣就係、因為要講情緒嘛，感受字眼少不免嘅，所以翻去都可以自己即係上網大把啦，係咪啊？而家感受字眼download 落嚟望下，認知多啲。你唔使太生僻嗰啲，你太騎呢嗰啲，你唔好話我都唔知嘅，係咪？但係基本成日遇見嗰啲，特別你哋係做兒師的話咧，咁你都會估到個小朋友咧有機會有啲乜嘢正負面情緒嘅，啱唔啱啊？咁你如果知道咧，你能夠同佢梳理到嘅機會大啲咯。OK， 其實唔係淨係 for 你哋做兒師啊，我成日都話我啲講座咧係送禮自用嘅。係啦，咁你都可以安慰朋友嘅時候咧，你都講到啊，屋企人又係啊，任人都係，得唔得啊？一樣嘅啫。OK， 好，第一步已經做咗少少啦 ，warm up 咗啦，係咪啊？叫做啊，好，咁咧，咁啊帶出今日嘅即係主題啦，同埋咧內容咧，咁我咧就我知道初我係將呢個咧急性壓力反應嘅擺喺最前面嘅，咁好老實講，點解初擺喺最前面咧？真係咧，同之前咧黃福苑嗰大課係有啲關係嘅，但係咧去到而家咧已經咧唔係最貼切啦。有冇用都有用，唔係最貼切。咁我為擺後啲得唔得？我係咁嘅，我啲嘢會調嚟調去嘅，有機會。咁所以咧你可以望住嘅，你都唔使擔心會俾你哋嘅。咁但係你望我得啦，雖然我唔靚女。得唔得啊？咁你專注喺我度咧，咁咪易啲。好啦，我哋咧內容就係講下點樣覺察情緒咧、接納情緒咧、自我對話咧，一大抽嘢啦，係啦。一陣間咧去做啲活動，你會開始少少體驗。跟住好啦，當然咧之後就係講啲方法啦。咁啲方法咧齋講冇意義嘅，一齊做。做完之後咧，你識咧，你翻去可以自己做，可以帶小朋友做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喂點樣 reset 啦？你都要自我照顧喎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就類似 SMART Goal 嘅，不過咧就簡化啲咁解嘅啫。OK， 跟住咧就係講翻少少急性壓力反應啦，或者有人問有急性有冇慢性㗎？咁我覺得係有嘅，雖然個 terms 唔一樣。咁啊，最後就係一啲社區資源啦，等等，得唔得啊 ？OK， 好。咁都係講嚟講去唔可以嗱，講緊同理咧。唔係同理件事嘛，頭先講咗，你話哇好難明喎 Winnie， 嗱同理心，我覺得係非常難教㗎，我教咗咁耐都覺得非常難教㗎，老實講，係啦，咩叫同理心咧？所謂同步咧，咩叫同步？咩叫陪佢咧？不如簡單啲講啦，你唔係同意佢嘅意見，唔係同意佢嘅做法，而係你簡單啲講，同意佢因為呢個情況底下有呢個嘅情緒。佢因為屋企父母離婚，所以咧佢個情緒好差，做唔到功課，唔做功課，唔交功課。咁佢嘅情緒咧就係佢好焦慮啦，好嬲啦，好冇心機啦個人。咁你唔認同佢唔做功課，唔認同佢唔做嘢。但係你認同佢因為咁嘅情況底下覺得好困擾、好唔開心，呢個係理解嘛？咁樣會唔會理解？咁就係同理啦。咁你理解佢啦嘛？理解咗佢之後，當然你唔同意佢做法啦，咪慢慢再調教點樣幫佢咯。可能如果大個少少嘅小朋友可以問下我可以點幫你啊？你有邊度唔識啊？唔緊要，我哋一齊去諗啊！細個少少咪即係可能少少指示式嘅教法咯，係咪啊？呢個理解係咪啊？理解 OK 好啦。咁因為咁樣啊，講到情緒咩？一定要講情緒先同理。同理就係 connect 啦，簡單啲講。有冇好壞啊？情緒有好壞嘅舉手，情緒有好壞嘅舉手。點解啊？我問點解？問你點解？點解好壞啊？動咧就係揾方法快啲搞掂佢，衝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係咪幫緊你啊？你會唔會你焦慮咗慢慢嚟？
唉，等我慢慢嚟先。咁你嗰個情緒嗰個量度就壞啦，唔會噶嘛。所以即係等於你過馬路，你見到前面有車，你會唔會驚啊？你會停啊嘛。你唔驚就死啦，咁你繼續行，係咪啊？所以情緒係有功能嘅 ，OK？ 好，咁咧。情緒咧頭先講咗啦，冇好壞，只有正面同負面。咁咧正面咧就係一抽正面字眼啦，大家都知啦。咁其實係咩啊？最大功能就係咧，其實你係滿足咗啊，被滿足啊，所以你咪會有呢啲咁樣嘅情緒咧。正面情緒啱唔啱啊？所以我哋好少話需要處理正面情緒嘅，冇嘅。你只需要處理負面情緒係咪啊？咁負面情緒咧。好多時都係你未被滿足嘅情緒啊！你諗下係咪？你嬲係因為當然啦，好多人話我嬲，因為佢夾我咯。咁佢夾你咪令到你嬲，其實你可能有個期望有落差咯。咁係咪未被滿足啊？係咪啊？期望有落差，或者你覺得好委屈，係啊！我已經同屋企溝通啦，不過溝而不通喎。你覺得好委屈，因為你未被滿足啊嘛，係咪啊？你有個期望喺度，期望佢理解你，但係佢理解唔到你喎，咁你咪委屈咯。咁你話有冇用？係有用嘅，得唔得？所以講咗咁多，就係話我哋唔需要特別去壓抑負面情緒，不過我哋要處理。嗱，處理得好唔好咧，就真係有好壞啦。咁你如果嬲嘅時候，你用一啲恰當嘅方式，咩叫恰當啊？唔傷人、唔傷自己、唔傷物件，物件要錢買㗎嘛，係咪？同埋唔傷動物啦，而家有多個，咁呢啲咪恰當咯。OK， 咁你如果滿足到你嗰啲，你知道自己點解有負面情緒，有個原因，咁你咪睇下我能唔能夠滿足到去處理咯。你點處理就係有好壞之分啦，得唔得？呢個明啊？好，咁啊繼續落去。基本情緒。算啦，俾你哋睇咗啦，想問都基本情緒咧，就係喜怒哀懼，唔係樂嚇，喜怒哀懼，恐懼係啦。咁有啲可能會多少少，有啲話有愛啊，有啲啊厭惡啊等等，係咪？唔緊要嘅，basic 係呢啲知啦，大家係咪？好啦，除咗呢個情緒咧，我哋會有次級情緒嘅。有陣時大家都有遇過妒忌、羨慕、妒忌、羨慕、恨啊，係咪？好中意咁講下。或者咧係委屈啊、沮喪啊，呢啲都係次級情緒。係啦，咁你話咩嚟㗎？嗱，唔想講得太深入，但係都要知嘅，因為今日都係講處理啊嘛。好啦，我想問下大家嬲過未啊？不如問有冇人未嬲過啊？如果未嬲過又係有啲問題嘅，一陣間又同我傾下偈啊！冇理由冇嬲過嘅，係啦。認識下憤怒好唔好啊？憤怒其實咧係基本情緒，所以我哋好容易表露到出嚟嘅，喜怒哀懼都係表面嘅情緒，容易表露出嚟。但係咧，我哋咧憤怒好多時都唔係憤怒㗎。憤怒嘅底下有好多嘢嘅，你試下諗一諗，你曾經嬲係因為乜嘢？你嬲可能你係驚俾人炒魷，老細咧話你驚佢炒你魷，你對住佢發嬲，但係其實你個底下係恐懼，有機會你同嗰個學生講叫佢咁做，佢唔跟住你做。你嬲，你話佢，跟住其實你個嬲底下，可能你係覺得被拒絕，有機會。又或者咧，你教極佢都唔聽，跟住你越教越興，嬲啦，即係喺當你嬲嘅時候咧，你就可能會覺得有個挫敗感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如果係嬲嘅時候，嗰個嬲持續地嬲。同一件事或者類似嘅事件，你持續地嬲咧，我會建議你有時間嘅時候思考一下，點解我因為呢一件事或者呢類事件成日都嬲？我係咪淨係得個嬲？到底我嬲之下，我其實係有啲乜嘢再深層少少嘅情緒咧？例如頭先講嗰啲啦，挫敗、沮喪啊，咁如果係嘅，咁你要處理嘅唔係你嘅嬲。
你要處理係你嘅挫敗感，你要處理你嘅沮喪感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係咪啊？明啊嚇？好啦，頭先講咁，既然我哋話所謂接納情緒點接納啊？不如我試下講下。我唔知係咪呢個年代有啲好後生咁緊，係咪大家都食過回轉壽司啊？叫做或者見過啦，點都好啦。當呢度咧有回轉壽司，好唔好？咁咧回轉壽司咧，你知道有好多嘢經過㗎嘛？係咪可能三文魚啊？又唔知咩鰻魚啊、壽司啊，跟住有啲暗黑料理嘅壽司啊，係咪咁經過？好啦，我想請問，當嗰啲壽司經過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好食，你想食嘅，你會點啊？低 B 問題，係啦，伸手攞落嚟啦，係咪啊？唔使驚我 trap 你嘅，唔好咁驚，係啊，咁就算係 trap 你都係攞嚟搞下氣氛啫，放心啊，唔係整蠱你哋，係想希望你哋明白多啲啫。好啦，咁但係你唔會所有嘢都中意食㗎嘛？又或者你會有 budget 所限、時間所限，啱唔啱啊？唔啱食嗰啲點樣？你由得佢 pass 咗，係咪啊？呢個同情緒一樣，接納講緊嘅就係、其實情緒你哋有冇留意啊？情緒咧係可以每一個時段都唔一樣㗎，係咪啊？好似頭先有朋友分享啦，本來好開心嘅，突然間接到個電話咧，唔知關於公司咩事咧，就即刻冇咁開心啦。係咪轉得快嘅？其實somehow係咪啊？所以同壽司一樣，你喺嗰度食個回轉壽司，上面一定即係等於我嘅情緒，你一日下係咁轉㗎嘛，一定有啲開心嘅嘢，唔開心嘅嘢。有一啲即係喺個腦袋裏面可能中性嘅，死啦！今朝到底我刷牙嘅時候有冇用錯隔離即係阿爸嗰支牙膏咧？定係我用錯咗佢啲洗牙水定洗牙膏唔知咩嘢啦嚇？你即係有啲 neutral 嘅嘢係咪啊？咁你覺得開心嘅嘢，你咪攞出嚟諗下回味下，哇！今朝個咖啡唔錯喎，等我記一陣間咧再去買個杯，或者下次買個杯，跟住咧再諗下，咦諗下唔係喎，突然 pop up 上嚟，一陣間有啲煩嘢要做喎，係咪啊？唔好理佢先啦，或者點樣一樣嘅咋？講緊點樣接納就係同壽司一樣咯。你會每日你嘅腦袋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思維，好多唔同嘅影像，好多唔同嘅情緒喺度，因為一啲事件係咪？咁如果你覺得開心，你咪諗多啲；唔開心，其實你只要靜靜地喺度等佢過。我講緊真係有機會，我講嘅唔係好大 trauma 嗰啲啊，有機會慢慢就過咗㗎。呢個就係接納。咁即係你話喂咁好虛喎，點做啊？好簡單一句，自己同自己講：哇！我留意到呢刻喺我前面咧。或者喺我個腦度咧，啱啱咧就係有啲唔開心嘅嘢令到我唔開心。當你咁樣講咗俾自己聽咧，即係好似頭先一開始問你咧，其實你就接納緊㗎啦。你學緊接納啊。咁久而久之，你唔會因為自己嬲，因為自己唔開心，因為自己懵，話所謂內疚，做錯啲嘢。跟住一路棘住，因為你接受你有呢個情緒，隔一陣慢慢過，你做其他嘢過咗，咁唔代表你唔處理啊，處理係另外一回事。呢個得唔得？我知道唔容易理解，但係先諗下壽司，咁你會理解多少少，得唔得？呢個係其中一個情緒接納方式。好，繼續落去。好啦，既然講到即係接納啦，咁你又要同人哋同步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即係有同理心啦。咁同理心係點咧？嗱，係唔同角度去睇嘢，係咪？好啦，大家係咪睇到㗎？喺呢邊睇係4條柱嘅，數唔數到啊？呢邊睇係3條柱嘅，睇唔睇到㗎？
都睇到係咪啊？睇唔到一陣自己走出嚟睇啦。OK。咁點解咁嘅？點解咁嘅？係咯，角度唔同啊，係啊，同埋幅圖係 illusion 啊嘛，係咪啊？好明顯，係嘛？咁所以4條柱啱定3條柱啱？都啱，因為角度唔一樣。可能小朋友唔做功課，你啱啊，一定要做功課交功課。但係嗰個小朋友父母啱啱鬧交或者話離婚，佢情緒困擾住，佢做唔到功課，佢都啱㗎喎。俾我咁大情緒我都做唔到啦，係咪啊？所以都係啱㗎，睇下你邊個角度。咁我哋要理解嘅時候，就要行過去佢嗰個角度。呢個表面睇明係咪？好啦，實際唔容易係咪？好，咁啊睇條片好冇啊？睇條片，睇完條片你會明多少少。呢條片你哋應該睇過，有冇睇過 Inside Out 啊？有啦，有冇人冇睇過啊？冇啊，翻嚟自己睇。咦？奇怪啦，李哥城堡以前喺度嘅喎，點解要搬走佢呢？唔係呢度，我肯定小命令小馬沙以前喺呢度㗎。發生咩事咧？係啊，我唔知啊，遲啲再翻啲我識。冇啦，毛毛公仔紀念館。我個火箭，等陣，喂，你同我仲要用個火箭，佢仲有能源可以用㗎。邊個人嘅開心玩？我仲要登上月球㗎！威利唔會唔要我㗎。喂，最後一定會冇事嘅，我哋實搞得掂喎。不過我哋要翻去總部先，究竟火車站喺邊啫？我一早已經安排好個行程。喂，邊個怕知先？毛毛蟲而家嚟接你啦！喂，冰冰，睇下我。好，玩遊戲啊！你指個火車站方向，然後我哋一齊去嗰度，興唔興奮咧？嚟啦，一齊去火車站啦！好遺憾抌咗你架火箭，呢樣係你最心愛嘅嘢。阿愁啊，佢會仇上加仇㗎。對唔住，係最有紀念價值啲嘢。你同韋利實有好多歷險㗎啦。係，真係好開心㗎！有次我哋玩時光旅行，嗰日食咗2次早餐。阿愁啊，好犀利啊！韋利實好中意。冇錯係，我哋好朋友。係，好愁。我冇事㗎啦。好啦，跟我嚟啊！火車站喺呢邊。你點搞掂佢㗎？唔知啊，見佢傷心，所以咪聽佢講。喂，火車喺度啊！好短嘅一條片啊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？頭先咧阿乒乓啦，即係Mr. B 阿乒乓咧，佢即係嗰隻粉紅色嘅大笨象啦，係咪啊？咁佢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好傷心嘅時候咧，係阿樂黃色嗰個同佢即係傾到偈啊，定係阿愁同佢傾到偈啊？阿愁點解啊？阿愁同佢講嘢唔係仇上加仇咩？點解？大家都受緊啊！大家都受緊共鳴，係睇唔睇到？其實同理心頭先嗰個就正整咗一個即係好實體嘅同理心俾你睇啊！即係升到啊！正所謂升到啊！佢唔開心嘅時候嗱，所以嗱第一招唔該人哋唔開心嘅時候，冇第一件事就去叫人開心啲啊！因為這是廢話。
咁佢都唔開心，你仲整啲開心啲嘅，咪升唔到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唔啱，不過唔係咁快，佢都喺度傷心緊，咁反而，咦？有冇人有疑惑啊？佢咁傷心，我再同佢即係一齊咁傷心講佢傷心，阿愁講咩？有冇人記得？啊，原來你問下我以為你想講啊。係，你講唔講？你講下。阿愁講咩啊？頭先記唔記得？佢大約同佢傾單維尼同佢嘅開心回憶，去問佢更加多佢記得嘅嘢。同佢一齊回憶，不過亦都話俾佢聽啊！喺回憶當中，因為失去咗，所以佢係唔開心，係傷心，係咪啊？即係同佢一齊同步啊嘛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先至升到咯。等於我哋，如果我哋啲小朋友一個情景，你哋譬如有陣時佢冇做功課，佢好嬲，或者佢個樣你見到都好猛，咁你第一件事同佢講，唔好掹住先啦，做一個功課先啦，係升唔到嘅，係咪？咁通常會點做啊？如果要升到嘅話，頭先嗰條例，通常佢咩情緒先嘅，跟住你再吞你個情緒，變翻好似佢嗰種程度。咁又唔使。唔係唔一定要同一個程度嘅。即係了解咗佢情緒先，跟住就用翻類似嘅嗰種態度咯。或者再講得具體啲下，可能如果個小朋友好唔開心，或者身邊人好唔開心一樣嘅啫。第一件事，當然可能我哋都會問發生咩事，係咪？如果有陣時小朋友講唔到嘅，有機會會唔會啊？佢可能講件事俾你聽，或者唔講俾你聽，咁點算？點算啊？我發現大家好悶，開始眼瞓啦，係咪啊？點算？你哋有冇遇過？俾少少時間佢冷靜下先咯。係幾多？定一個時間咯，或者5分鐘，係冷靜下先咯。5分鐘，好冷靜下可以，不過有機會有陣時佢5分鐘都冷靜唔到喎，係咪啊？你眼望佢眼，會唔會啊？有啲佢都唔知喎，可能嗱冇特定做法，你嗰個可以係睇情況，或者都係觀察，你觀察佢，佢唔講嘢，佢唔出聲，唔代表冇事發生，唔代表冇溝通。好多時啲人都話佢唔出聲，我唔知點做。佢唔出聲，你咪可以睇，咦？我見到你唔出聲，你係唔想，係唔同意啊？係抗拒啊？定係咩啊？有啲你可以問到㗎嘛，有啲你估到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講出去嗰刻個狀態，跟住再或者講佢嘅情緒，跟住問到咪問咯，係咪啊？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咁可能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頭先就係講點樣升到啦，就係、如果佢係嗰個狀態唔係話正向嘅，咁你咪唔好一嚟好似嘻嘻哈哈咁樣，即係同佢升到啊！呢、個就同你啦，叫做簡單啲講，得唔得？如果以後有機會再講深入啲啦，因為同你真係非常其實好長嘅可以講，咁啊唔想嘥咁多時間，但係呢個係必要。OK， 好。咁同理咗之後咧，我都仲想問喎，好啦，你哋做義師啦，同理咗人哋，我又想問下，你哋有冇朋友㗎？係啊，係咪啊？笑我啦！唉 Winnie 你傻嘅問呢個問題。你有朋友，你哋對朋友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嘅，係點好啊？你點好啊？開心咪陪佢咯，佢開心就陪下佢，開唔開心都陪佢，開唔開心都陪啊！你好好啊，好好啊，係咪啊？大家都係 more or less 係咁樣啦。咁我想問你哋對自己好唔好㗎？你覺得笑真係好定唔好？
嗱，唔介意先至舉手啊，介意咧唔好話介意，即係想表達先表達，唔想表達就唔好表達，得唔得？你覺得自己對自己唔好嘅舉手。好。點解對自己唔好啊？你哋舉手嗰啲朋友對朋友都好嘅係咪？點解對朋友好對自己唔好啊？點解啊？點解？有要求，強迫自己去做，咁你得到咩啊？強迫自己去做一啲嘢咁啊？哦，原來你有自虐狂嘅，係咪啊？辛苦痛苦，咁你咁辛苦咁痛苦，咁你都逼自己嘅，咁點解你唔逼你個 friend 咧？好衰啊！我係咪？係啦，好，我想講嘅係咩啊？其實你先係你嘅朋友啊！你嘅朋友係你係有朋友，你對朋友好。但係你自己先係你永遠嘅朋友啊，係咪啊？你對自己都唔好，你對朋友好，係咪好奇怪啊？仲壞到會點？咪係咯，係咪啊？咁你諗下，你對自己都唔好嘅時候，你朋友都唔會對你好好嘅。對你好嗰個咧，佢係人都好嘅。你諗下係咪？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呢個先係重點啊！你有同理心，你對你嘅學生有同理心，你嘅朋友、你家人有同理心，你對你自己咧有冇同理過你自己啊？你搶自己喎，冇啦，唔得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所以咧嗱，唔好理啦，翻去睇呢啲嘢嚇，佢哋懶勁咁啊，心理學係咪？原諒自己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其他字唔使寫。嗱，原諒自己不代表唔改善，原諒自己不代表，咦，我冇做功課嚇。如果學生嘅呢度有，我唔交功課 ，Winnie 話要原諒自己喎。我唔係咁講啊，我唔原諒你，唔係我話叫你原諒自己，唔係咁嘅意思。同埋你唔好走去同你嘅 lecturer 講，跟住 lecturer 都唔會原諒你嘅。又或者你翻工同老細講，哎呀，我聽完個講座咧，個導師同我講要原諒自己，我成日遲到嘛，唔係咁啊 ，OK？ 原諒自己嘅意思係咩咧？等你更有力量向前，因為我哋咧梗會有機會犯錯，梗會有機會內疚，梗會有機會委屈，梗會有機會俾人誤會或者誤會人哋，係咪？咁叫你原諒自己就係、起碼你嗰刻同自己講，我盡量可以就補救啦，唔可以嘅就先向前行啦。咁你有呢一個內疚，有呢個委屈，你實會補救㗎。如果冇，你就冇呢樣嘢啦。聽得明係咪啊？好似好哲學咁啊！所以第一步講嚟講去，原諒自己，照顧自己嘅方式，第一步原諒自己。自己係做得唔好，自己係可以再做好啲，但係我呢刻先原諒自己，我改進，呢個得嘛 ？OK， 咁你先有力量。第二，咁就係做一啲安撫自己嘅動作。我哋不如而家一齊做啊！攬下自己。你哋慣唔慣touch 㗎？喺屋企有冇同自己好親密嘅人 touch 啊？冇嘅話，請你而家攬下自己啦，有都攬啦。攬下自己啦，掂下自己。有啲人唔習慣㗎，我想你起碼習慣掂自己。出嚟唔好亂咁掂人啦，掂自己。好，可以眯埋眼，我數5秒，自己咧同自己個心入邊講，我咧做咗好多好努力嘅嘢，其實都唔容易嘅。希望喺呢刻咧，我好好安慰自己，因為我先係我最好嘅朋友。之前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、唔夠好，我都會呢一刻原諒自己，但係我會繼續努力進步。好，多謝自己。可以講開咁啊，得唔得？呢個好緊要。好啦，其他咩深呼吸自己翻去做啦嚇，練習啊，時間關係。好啦，第二講自我關懷咧，有一個概念叫共通人性，即係話咧，呢度係咪個個都有遇過挫折啊？你認為？係咪？係啊，係咪有冇人覺得自己冇遇過挫折㗎？
唔多唔少有啊，係咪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雖然事件唔同，即係大家都有咯，叫共通人性，即係你有高低起跌，佢有高低起跌，我有高低起跌，所以你唔係單打獨鬥啊！你遇到嘅問題，可能人哋都會遇到，得唔得啊？咁你覺得你個問題好大問題，冇問題嘅，每個人都會覺得自己嘅問題好大問題，但係可能個個都會有嗰啲情緒啊，得唔得？咁咪揾機會講出嚟咯，揾機會揾人講咯。因為揾唔到人講，有冇人覺得揾唔到人講㗎？或者揾唔到合適嘅人講啊？有機會係咪？我 feel 到啦，有啲腦電波話咗俾我聽啦，係唔使舉啦。咁我會好強烈建議去打去啲熱線啊！我講真嘅，因為啲熱線嘅存在就係為大家服務嘅。如果你打去佢有保密㗎嘛，你唔中意講自己名咪作個名咯。你一定要揾人去講，揾啱嘅人去講，得唔得？如果有朋友揾朋友，冇朋友啊揾屋企人，你話都唔方便，打去熱線咯。講完就收線。我講真㗎，因為因為我哋唔講咧，但係除咗口臭之外咧，其實係屈住啊。係啦，本來好少嘅事咧，會發到好大嘅，自己諗下係咪？呢啲就真係中國人講嘅屈到病啊，所以唔需要嘅，得唔得啊？揾啱嘅人講，揾唔到打熱線，咁多熱線，你哋都唔打嘅話，咪嗰啲人生存唔到啊！佢都係為呢啲生存嘅，包括我呢個義工在內。講真嘅，係啦，真係可以幫到下大家。喂，你話唔啱喎，呢個傾唔啱，佢咪揾個第二個咯。咁多條熱線，係咪啊？一定要揾人講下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係啦，呢個靜觀啊，靜觀我哋做下好唔好啊？喐下好唔好啊？因為講太多嘢咧，好悶啊，大家。好，第一步咧，大家坐直啲啦，係啦，你可以坐前少少啦，因為我驚你唔夠位啊。咁咧，佢呢度有圖啦，圖文並茂，雙手向後扣。咁樣啦，向咗右邊先，係啦，咁啊拉緊扣。咁我哋咧就數5下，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咁呢個咧就係可以幫你拉，即係拉緊住個背部先，跟住你就放鬆。係啦，跟住成個放鬆啦，係。咁跟住咧，第二步咧就都係頭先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哋拉住之後咧，我個頭咧就向右側，咁唔好3秒啦，冇時間，我哋5秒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、4、5，放翻鬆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今次咧頭先咪咁樣側嘅，跟住而家就係向下望，好似我咁樣向下望。係啦，唔好扭得咁勁啊！啲頭甩唔關我事啦。1、2、3、4、5，放鬆。係啦，咁跟住就去到左邊啦。係啦，去到左邊，唔使理呢個，同頭先右邊嘛。而家拉去左邊，係啦，咁樣拉去左邊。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向左側個頭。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向下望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一條放鬆。嗱，咁呢個咧成種動作咧，其實係鬆你嘅膊頭啦、肩頸啦，因為其實我哋膊頭同肩頸咧係重災區嚟嘅，係咪啊？咁呢度幫你放鬆啦。唔好睇少呢啲拉筋，你唔一定要你做呢 set 嘅，你翻去真係咧有陣時我哋太緊咧。都會影響我哋偏頭痛啦，同埋有陣時你扯住咧，你更猛啦，即係個人會好猛嘅。咁因為我自己都好多呢啲問題嘅，所以我就成日都做呢啲拉筋嘅嚇。咁你又可以翻去做啦。放鬆唔止嗰樣嚇，嗰個係身體放鬆啦。嗱，身體心理咧都係互相影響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咧就叫做五感安定心神法啦。咁我想大家咧，嗱呢五感咧就係咩咧？視覺啦、聽覺啦、味覺啦、嗅覺啦，同埋觸覺嘅。咁咧，我哋先講下視覺先啦。嗱，其實係任你嘅嚇，我哋亦都叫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啦，大家可唔可以講出嚟有啲咩睇到㗎？睇到啲咩啊？周圍睇到啲咩？啱啦，燈係牆、窗簾、台。水樽好 good， 好啦，當5樣啦嚇，4樣你聽到嘅，聽到咩？冷氣機聲，我講嘢聲，仲有咧，
行路聲係，仲有咩？整多個，整啲聲出嚟啦，有筆係咪啊？筆啪啪聲。好啦，3樣咧，你摸到嘅嗱，冇亂摸啊，揾啲嘢摸下。台、筆、水樽，係啦。好，摸個台嘅時候，嗰個感覺係硬定軟啊？硬嘅，凍定暖啊？凍嘅，鞋定smooth 啊？鞋有啲 smooth 嘅鞋，大家手感不一樣嚇，係咪啊 ？OK， 2樣你聞到嘅，揾啲嘢聞下，聞到咩？我戴住個口罩，你聞到咩啊？口罩嘅膠味，仲有聞到啲咩？有啲人茶味，係咪啊？一嘢揾啲嘢飲下或者 taste 下，有冇人食緊嘢？咖啡味係咪啊？得唔得啊？好啦，點用咧？嗱，當咧好緊張、好焦慮、好趕時間，好趕時間就唔好做啦，趕時間真係唔好做。好緊張、好焦慮嘅時候咧，嗰個人咧有陣時會覺得咧控制唔到嘅，係咪啊？特別係個腦好亂，咁咧用呢個方式去做。好啦，點做咧？頭先係咁樣做啫，冇理由咁傻喺度。我見到燈啊！而家我見到人唔會咁做，係咪？但係你就用你嘅視覺，即係望下，自己喺度數，燈，有呢樣，有嗰樣，5樣。唔一定係望5樣嘅，是但下，即係將佢溝亂就得。你聽5樣，望幾樣都得嘅。好啦，跟住咧之後就轉，聽覺啊！我而家聽到啲咩？將所有 focus 去晒聽覺，跟住之後就所有 focus 去觸覺、味覺，或者揾啲嘢食，得唔得啊？咁你做完呢一抽嘢咧，你個人咧就會定落嚟，相對定落嚟。第一，第二就係話，其實亦都轉移咗你嘅焦慮。第三，當你覺得好控制唔到嘅自己嘅時候咧，你5感都控制到咧，你就會覺得自己 in control 控制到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點樣係用喺小朋友度咧？一樣㗎，或者屋企人咧，老人家同小朋友我都成日教佢哋用嘅，就叫佢哋望你，你引導佢，譬如喊到好勁嘅時候，你叫佢停落嚟啦。講真，喊係可以㗎，俾佢喊一陣發泄下，但係喊到扯晒蝦係唔得㗎，入硬院嘅你咁樣搞，佢會唔切氣啊？得唔得？唔得嘅，可能喊到咁上下咧，你就叫佢你望係話望姐姐或者望老師，你望到我而家有冇我有冇戴眼鏡啊？眼鏡框咩色啊？我嘅眉毛係咩色啊？有冇墨啊？有冇暗瘡啊？Draw 佢 attention， 你而家聽到咩啊？出邊有咩聲啊？你又整啲嗒嗒聲，聽到咩啊？咁聞啦，可能俾啲嘢去聞啦，咁唔好聞佢啊嚇，即係話俾個擦膠香香地啊，唔好俾啲毒嘅嘢去聞下。老人家可能俾啲阿婆油去聞下，聞下係咪啊？跟住食又係俾啲嘢去甜甜地啊，係啊嗰啲得唔得啊？用呢啲方式。如果摸嘅，咁小朋友，如果你手頭上有，你咪擦膠又好咩好啦，唔好揾啲尖嘢啊，或者啲毛公仔啊 soft 嘅，好安全感嘅，俾佢揸一揸，得唔得啊？如果冇嘅，紙巾一包紙巾都得，等佢覺得 in control， 得唔得？呢個係一個方法。咁阿婆就成日都用嘅，我去啲老人中心，啲阿婆話最驚係咩？最焦慮係咩？抽血，因為唔知嗰個姑娘要抽幾多次血，所以佢就用呢啲方法去做。佢哋話俾我聽 work，OK， 好啦，咁第二個色咧版一樣啦。好啦，可能叫佢睇你睇到你最中意咩嘢嘅顏色啊？你最中意咩顏色啊？或者你最中意咩嘢啊？叫個小朋友喺個台面上揾，咁咪見到你攞出嚟啦，或者噏啦，其實一樣嘅轉移，係啦，聽亦都係啦，最中意聽咩聲啊？係啦，或者聽到咩啊？摸咧就叫佢你而家試下扶下你張凳啦，喺麥記張凳穩唔穩陣？咦係搖㗎，係定係穩定啊？係咪啊？做呢啲 grounding， 我哋叫 grounding， 即係平靜翻下着地嘅動作。聞下咦好多包味喎呢度啊，原來你肚餓係咪？係啦，咁中意啲咩味道啊？飲杯茶飲啖茶，係啊定下等等 ，OK， 係啦，咁樣得唔得啊？OK， 學到係咪？好啦，另外一個咧都簡單嘅調
節負面情緒嘅方法咧，都係好簡單，叫做小螞蟻爬山法。咁咧就係又係一個靜觀活動嚟嘅。咁咧大家可以攞一隻手出嚟啦，是但左右都得㗎啦。另外一隻手咧就係用食指，另外一隻手用食指。你可以如果小朋友你同佢講呢個係小螞蟻，而家小螞蟻咧要爬過五指山。咁我哋嚟咯喎，我哋由呢個手根開始爬咯喎，嚟咯喎，我哋上山，係啦，去到手指公，跟住落山，跟住再上山。再落山，再上山，再落山，再上山，再落山，再上山，再落山，做得好好啊！各位小朋友，再嚟多次。今次咧，我加深個難度，我哋上山嘅時候順便一齊吸氣，落山呼氣，好唔好啊？嚟咯喎，1、2、3，上山吸氣，落山呼氣，上山吸氣。落山呼氣，上山吸氣，落山呼氣，上山吸氣，落山呼氣，上山吸氣，落山呼氣。哇，做得好好啊！嗱，如果咧平日我做咧，叫小朋友做完左手做右手，得唔得？做嘅時候眼望住嗰隻食指，係啦。大人細路小朋友乜嘢人都做得，又係減低焦慮，係一個靜觀嘅活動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跳咗呢度，係啦，靜觀呼吸，咦，仲有少少時間，咁啊眯埋眼好唔好啊？3分鐘，係啦，靜觀呼吸練習。咁如果大家覺得舒服咧，將手頭上嘅嘢放開啦，咁啊雙手咧放喺大髀上面又得，側邊又得，你覺得舒服嘅地方就得㗎啦。咁你想舒服啲咧，你就眯埋眼。你唔中意眯埋眼咧，就邀請你兩眼望住個台面一點，係啦，做定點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將我哋嘅呼吸調慢，我哋慢吸、慢呼，再嚟多個慢吸、慢呼。第一步，請你哋將你嘅注意力放喺外界聽到嘅聲音上面。咁咧，當你聽聲嘅時候咧，專注喺嗰個聽覺，你可以個呼吸咧用翻你正常嘅呼吸就可以啦。咁當你專注聽外界嘅聲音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聽到我把聲啦，聽到冷氣機聲，或者周圍一啲不知名嘅聲音，無論咩嘅聲音都好，我哋只需要留意佢。唔需要特別去批判，唔需要特別去理佢，就好似頭先我哋嗰啲壽司即係經過咁樣，鍾意唔鍾意都會慢慢咁樣喺你嘅耳邊飄過。跟住請你將你嘅專注放喺你嘅呼吸上面。當你吸氣嘅時候，你嘅腹部即係個肚腩個位會脹開啦。呼氣嘅時候，嗰啲空氣咧會喺你個肚腩裏面放出去外界，咁就呼出嚟。試下想像下你嗰個肚腩裏面好似有個氣球咁樣。我哋嚟一次吸氣，嗰個氣球脹起；呼氣，嗰個氣球凹落去。再多一個吸氣，呼氣。跟住請你將你嘅專注由頭開始，係啦，即係真係由你嘅頭殼頂開始。而家我哋做一個好快嘅身體掃描練習。咁啊試下想像下你嘅頭殼頂有個温暖嘅太陽，温暖嘅啫 ，OK。慢慢由頭殼頂照落去你嘅額頭，暖暖地，好舒服。跟住照落去你嘅眉心，即係眉毛同埋眉中間嗰個位，試下將你個眉心放開，唔使皺眉，係啦。跟住落到去就係你個眼角啊、眼尾嗰啲，將佢放開。再落到去就係你兩邊嘅耳仔，將佢放鬆，想像一下佢都可以放鬆。再落到去就係你鼻哥、鼻翼兩邊嘅肌肉位置，將佢放鬆。跟
住就係你嘅面珠墩放鬆，嘴角放鬆，下巴、牙骹全部放鬆，頸部放鬆，膊頭試下將膊頭刻意咁樣沉低，令佢放鬆。平日幫我哋處理好多嘢啊，要肩負好多重任，而家試下俾佢好好休息放鬆。跟住就係你嘅手臂、前臂、手掌、手指、指尖全部放鬆。跟住大髀，將大髀肌肉放鬆。小腿，將繃緊嘅小腿肌肉都放鬆。腳板、腳掌、腳背全部都放鬆。同時間都留意下你而家嗰對腳，透過如果有襪或者冇襪都好，透過你對鞋踩落去地板，此時此咩嘅感覺？硬嘅、軟嘅、凍嘅、暖嘅，隻腳麻痹、痕、痛或者冇感覺，冇感覺都係一個感覺。跟住一陣間我會數3下，數完3下之後咧，請你嚟一個大大嘅深呼吸。咁就想像一下咧，當你吸氣嘅時候，由地板吸啲新鮮空氣吸到上頭殼頂，跟住咧再大大咁樣咧，將嗰啲廢氣由頭殼頂呼進去，通過地板帶走。嚟到喎，1、2、3，吸氣吸上頭殼頂，跟住呼，將所有廢氣都呼走。跟住我會倒數3下，你覺得舒服就可以慢慢打開眼睛啦。3、2、1，係啦，覺得舒服去打開眼睛。有冇人爭啲瞓着啊？咁都，哇！你好攰，你個身體話俾你聽你好攰，你翻去需要休息，係咪啊？呢個都可以練啦，靜觀呼吸練習啊，翻去 YouTube 大把㗎啦，靜觀呼吸練習。或者身體掃描練習得唔得啊？好，咁咧跟住點樣制定咧？嗰啲嗱頭先講咗啦，其實咧好簡單嘅。好多時咧，當下你有情緒嘅時候，突然間飆上頭，係咪啊？不論係對住你即係服務嘅使用者，或者自己生活當中都會有機會。當啲情緒飆上嚟嘅時候，你可以點處理啊？我想問，先問咗先。點處理啊？平日你哋爆佢咯，點處理？深呼吸得唔得啊？得嘅，係嗱，真係咧可以你唔處理住咧就冷處理，即係你行開先。如果可以，俾第二個幫手，或者我哋等一等 pause 停一停。唔得嘅話，都係要你處理，焗處理嘅話咧。咁啊，麻煩你咧，吸啖氣，數幾多秒啊？3秒得唔得啊？3秒，冇可能啦！一個人最嬲嘅頂點係幾多秒啊？係有人聽過我講就應該知喎，我成日都講7秒啊！所以係啦，當你好嬲嘅時候，吸一啖氣，數7秒。數完7秒之後咧，再講嘢。嗱，記得個7秒唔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就唔係7秒，就真係數7秒，跟住先至講。咁咧唔代表你唔嬲，只不過比頭先冇咁嬲，唔係去到頂點，係頂點落咗嚟少少嘅啫。如果焗做，係即係冇咁爆得犀利啫，係啦。嗱，唔代表一定得㗎，因為如果你真係好爆，你就最好行開唞一唞，大家雙方唞一唞。但係真係唔得，我都話焗做嘅時候冇其他人幫手，你一定要處理。咁你就話大家等數7秒，跟住先至講嘢。
咁就起碼一定好過即刻講衝口而出。嗰個衝口而出咧就叫做死梗，而家就死少啲咁解嘅啫，得唔得？即係真係冇辦法嘅情況底下，最好就冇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你頭先講咗啦，好啦，咁啊好，你講完之後咧，你都會仲有情緒嘅，有機會，不論嬲或者係好沉個情緒係咪啊？可能好多情緒喺入邊，好多負面情緒，好似頭先所講，又諗咩啊？壽司，就同自己講。我呢刻咧，我 feel 到自己咧個壽司點行過嚟就係嬲、加委屈、加我唔知啊，傷心。呢三點我都硬識嘅，係個廚師硬對俾我。我留意到我呢刻有呢三個情緒，你仍然係有啲情緒，但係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咧，雖然你都好嬲，好有嗰啲情緒。不過其實你學緊接納緊個情緒嘅，你喺入邊同自己講緊嘢，對話緊啊。跟住你慢慢，當你成個人平靜落嚟，你先至去檢討。你嬲係檢討不到的，任何心理學家都做唔到㗎啦。做到嗰個係呃你嘅，我唔可以講人哋呃嘅，我唔得。OK， 得唔得啊？你好似頭先咁咯，嬲我知道，我而家感受緊我呢個嬲。我唔係淨係嬲，我嬲我會點咧？可以問多少少自己，我個嬲喺邊度咧？哇！好似一團火升咗上頸，或者好似一團火咧喺度翳住個心，好似一嚿石，你可以一路咁諗嘅。咁你就將嗰樣嘢咧，我哋叫做外化，即係形象化咗啊。其實你仲舒服啲嘅，你會同自己講啊，呢個好唔舒服。我而家想將呢嚿石，你個心諗下。有啲想像，做到就做，做唔到就算。我就將呢嚿石暫時攞出嚟先，即係喺個腦諗。如果你話唔得喎，我想像好差，唔緊要，中意畫嘅可以畫，冇靚唔靚嘅冇人睇嘅，係你自己睇嘅啫。你畫嗰嚿石出嚟，我暫時將呢個石上面寫嬲、委屈、討厭、沮喪寫咗放埋又得，掉咗去又得。呢個都係我去做治療幫好多人咁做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手法，得唔得？可以咁樣嘗試，小朋友都係 OK。你個嬲係咩嘢啊？可唔可以畫出嚟啊？係點㗎？咩形狀㗎？大嚿定細嚿㗎？有冇顏色㗎？又唔去畫，唔好 judge，等於你個嬲冇人 judge 得，因為係你嘅感受，嗰嚿嘢係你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先至即係諗原因啦，呢度寫咗啦，我唔再講啦。頭先一開始已經做咗啦，最後先至決定下一步行動，即係要唔要改善。你可以決定我要唔要改善。如果我要改善或者改變，我幾時改？我而家唔改住得㗎，你嘅選擇。我要遲啲先改，你嘅選擇，得唔得？你覺得你 take 到個 responsibility， 你 take 到嗰個即係個結果 OK， 冇問題，冇人可以 judge 到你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就係呢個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啲急救包咧係人都知㗎啦，你做緊係咪啊？只不過一個少少嗱因為點解我會話咩減少相關新聞啊？呢啲就係之前咧逢係一啲大壓力事件都有機會遇到嘅。咁包括小朋友，包括大人都係啦。如果你睇得多咧，你已經覺得唔舒服咧，我就勸你哋唔好睇啦。你話唔好睇唔得喎，我想知道事態發展，好似之前 Covid 都係咁樣。咁唔緊要，淨係睇文字。唔好睇畫面，畫面好 triggering 嘅，真係嚇。唔好睇嗰啲留言，好多。係啦，唔好睇留言，你當自己明星得㗎啦。明星睇得多負面留言都會 depress， 你當自己明星，我唔睇留言，得唔得？如果啲留言搞笑另計，係啦，咁咧就去睇啦，係啦，就睇少啲啦。你大約望下就算啦，知道咩事發生係。咁咧。揾信得過人嘅傾，揾信得過嘅人去傾偈啦。你話我信得過有個朋友啊，嗱，如果你係有一個朋友咧，個人經歷，奉勸你唔好淨係揾過一個朋友。如果你係咁淨係揾一個朋友噴咧，你好快冇朋友，因為你會不斷講係咪？跟住佢聽到好討厭你㗎啦。咁你一係就分散投資揾幾個信得過，冇打熱線啦，得唔得？咁。係
係啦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，咁但係唔好傷到自己，唔好傷到人。去郊外睇下大自然啦，廢話啦，但係有效嘅，廢話但係有效，係咪？你話但係唔得喎，冇時間，咁你喺 YouTube 度睇啦，睇咗當去咗都 OK 嘅。呢個真係咁講嘅，我講真係啊。係好懶嘅 Winnie 都好懶嘅嚇，但係你係做到嘅，一定嘅。如果呢啲人話俾我聽做唔到，冇可能。第二啲講座我唔知，但係 Winnie 嗰啲講座你一定做到，係你做唔做？你連睇都唔睇，冇得好講㗎嚇。聽啲輕鬆音樂或者你中意音樂，有啲人中意聽頌缽，有啲人中意聽瑜伽音樂，有啲人咧呢啲都唔中意，中意聽大自然嘅聲音。呢個 research 都講咗啦，可以幫你減低焦慮嘅 research 都講咗。所以你話你中意聽雨聲、風聲、咩雀聲，你揀你中意嗰啲啦。有啲話唔中意海豚音，有啲又中意是但啦，你揀啦，好唔好？做運動，你話我唔做運動嘅喎，嗱我以前咧就係做口部運動，即係食嘢，咁係。咁係得唔得咧？得，不過有副作用嘅，就係肥啦，同埋有膽固醇。咁就做唔做咧？可以繼續做嘅，不過係揀下啦。咁仲可以做咩咧？我覺得最少做下拉筋啦，最少做下拉筋啦。頭先嗰啲咁鬼簡單都唔做咁算啦。冇得幫你唔到係咪？呼吸練習咧又係頭先嗰啲咧 ，YouTube 唔使錢係咪啊？咁都做下啦，我覺得。其他嗰啲你哋自己諗啦，你哋一定有嘅，每人有秘技係咪啊？好啦，最後去到加減減，你哋覺得有啲乜嘢 plan 你想做？我知道你有人圈我有6分鐘，係有冇 plan 啊？頭先有冇咩啟發啊？開始個加減減去到呢刻，有冇嘢想改變？但係淨係需要話俾我聽，你有冇嘢想改變啊？頭先嗰啲得㗎啦，入邊內容唔使講，有冇？好，對唔住，我見到你神遊咗，好再嚟，我哋翻轉頭。頭先一開始做嗰個加減減嗰個遊戲啦，個活動啦，記得嘛？係啦，咁去到呢刻，你覺得你有冇即係對你頭先嗰個狀況又聽咗咁耐講咗啦，有冇啟發先？第一，有問題。係。我講我自己就係要快下。好快。頭先你講話要聽啲輕，我唔係嘅，我試過一個係最近遇到一個好慘嘅情況。係。大家聽，即係最近嗰啲11月，知道。咁我嘅即時反應我係聽，我係一個最深嘅咧，好似啲一般人去聽。係好沉嘅，但聽完之後你會舒適。冇問題。嗱，有啲人咧，個人慘嘅時候中意睇慘戲、聽慘歌。但係佢放鬆到繼續聽，或者睇鬼戲放鬆到繼續做。但係有啲人聽完更驚，唔好做，得唔得？個個不一樣，好唔好？冇人聽你就聽，你揾你自己啱嘅，冇問題，得唔得？有冇人有啟發啊？頭先嗰啲有冇人想轉變啊？嗱，唔使話俾我聽點轉變㗎，有冇啊？有冇人有啟發先？我唔會問你睇咩法啦，冇時間。有冇？有舉下手。哦，有得好。會唔會有啲嘢可能未必將來我會作出一啲轉變去幫自己？有冇啊？有，好得，係啦。到時做唔做你嘅事啊？唔關我事啊，因為你決定啊，你先係你個 boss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非常好啊嚇，係啦。嗱，咁講下急性壓力反應啦。其實咧，頭先講嗰啲急性壓力反應咧，都係啲重大事件啦。係啦，其實好多㗎，係咪啊 ？Covid 都係嘅 ，Covid 會有機會啦。之前嗰個火災事件啦，或者甚至你喺街度見到一啲有陣時撞車，你覺得唔舒服，都會有機會㗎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如果你有呢啲症狀嘅時候咧，你要留意啦，唔係所有嚇，唔係所有。咁你睇你有幾多？咁咧即係如果你睇完嗰堆咧。嗱，你只係頭3日到1個月啦，因為呢個係界定嚟㗎嘛。你1個月之內咧，都仲有嗰啲，即係1個月之內有嗰個感覺，唔出奇嘅。但係你做咗啲措施，例如頭先一啲放鬆啊等等，又唔去睇咧，你嗰個情緒慢慢平復翻咧，咁啊 OK 嘅，冇問題，唔需要特別處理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頭先嗰度有幾項啊？過咗1個月咧，或者之後咧，你都仲係持續咁強烈咧，
咁佢有機會咧有啲創傷嘅，有機會嗱睇人哋都會創傷㗎，唔好以為嚇睇人哋都會㗎，有機會。所以點解話唔好睇咁出嘅靚就係咁解，你頂唔順冇睇嚇，呢個唔係練膽啊，唔好話好似啲人講練膽係傻嘅，冇呢樣嘢得唔得 ？OK， 咁如果你都係搞唔掂咧，真係揾人去幫下啦，揾專業人士。OK， 好。有人問過，除咗急性，會唔會有慢性？嗱，真係冇呢個 terms。不過如果慢性，我會覺得係倦怠 burn out 啊 ，burn out 啊，即係我哋俗稱嘅滑牙。OK， 嗱兩樣，第一係你自己工作上有機會，如果有中工作，如果唔係工作，嗱返學都係而家返學好職業㗎嘛，我哋係咪好 professional？ 我哋返學做學生係啦，都會嘅，幫人都會啊。幫人叫做同情疲勞，好唔好啊？你同情得多，你都會想嘔啊！係啊，我講真，所以要好好照顧自己。咁你唔好過度去，你唔好理緊張過佢，佢都唔緊張，你緊張咩啊？係咪？你咁緊張，佢阿媽都唔緊張，你緊張咩啊？咁你就要問下自己，我係咪同情疲勞啦？得唔得啊？可能有呢啲症狀啊，自己睇下。最尾咧就係佢冇嘢，你有嘢，咁就有啲奇怪係自己留意。OK， 好啦，幾時專業尋求專業協助？嗱，第一個就係講到嗰啲 triggering 嘅事件，係啦。咁如果見到呢啲咧，即係頭先都講咗㗎啦我唔使再講啦，只不過再文字寫。第二個情況唔記得寫言。如果你平日講任何嘢都係你工作好，你生活好，咩都好。你覺得咧，我都唔知咩事，總之有啲壓力，我覺得好大壓力，實際又好，情緒又好，令到我持續2個星期以上，影響到每日嘅生活，即係咩啊？食飯都簡單啲，核突啲講，但係亦都影響到工作或者學習或者社交，我想病埋，唔想見人，咁就係一個信號，你要揾專業嘅幫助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。係啦，嗱唔使提醒㗎啦，呢堆嘢之後俾晒你哋㗎啦，都係嗰句啦，真係冇辦法打電話啦，唔會冇 friend 嘅，喺嗰個短暫時間，佢哋會幫你同步咯，得唔得啊 ？OK， 好，咁啊今日嘅分享，哇 perfect 嘅12點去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